睇到呢個布景嘅顏色，係咪估到我想講咩呢？其實呢個題目呢，我從來未講過㗎。不過我都唔想賣關子啦。你哋如果有睇我嘅標題，我有睇到呢啲顏色，應該就估到我今日嘅題目係咩啦。我哋唔好賣關子啦，即刻上課。就係呢隻 Kelly to Go 啦。作為一個講求性價比嘅地產人，買樓投資要計到盡，買手袋當然都唔可以例外啦。最近 Hermes 又加價啦，點都估唔到今次 Kelly to Go 竟然成為今年嘅加價王啊！足足貴咗成萬蚊人民幣啊！我真係覺得自己原來連買包都係咁投資有道㗎，我冇掛住呢個包包嘅，去上海時候買嘅。今次我係特登等埋你哋一齊開箱㗎。好啦，而家真係好期待啊！你哋估下我究竟係買咩顏色同買咩顏色嘅扣？睇下。原報嘅，呢個都係咩顏色嚟？睇下呢個就係灰色啦，當然係我最中意嘅金扣啦，特登揀嘅。我最中意嘅舊時都係我都唔好開心啊！呢個 Kelly to Go 嘅灰色加金扣真係超百搭，無論 casual 定隆重場合都啱用，襯咩衫都得，四季都可以拎出嚟。我真係好中意介紹呢啲性價比高嘅嘢俾大家，樓盤都一樣，唔抵買，性價比唔高，我真係唔會介紹。建議設計咧有兩個內袋，每個內袋入邊都有兩個細卡槽㗎，可以放多卡片嘅。仲有咧呢個佢最經典嘅鎖匙扣，呢度仲有拉鏈可以放啲硬幣或者放啲收據。呢個容量咧可以放到一部電話，好難冇㗎。仲可以放到粉餅，仲可以加多個眼線筆，啱啱好啊！好啦，我哋嚟睇下我哋嘅呢條肩帶先。我身高155cm，單肩孭咧對於我嚟講其實有啲長嘅，但係斜孭 casual 啲，日常用都 OK。不過呢條肩帶其實係可以拆卸㗎，只要將兩邊交叉扣埋，長度就啱晒啦。返工見客 cocktail party 都得，我成日去 cocktail party， 所以真係好啱用㗎。仲有個方法就係將個肩帶圍一圈變成手環袋，隆重場合用又好得體，或者乾脆將佢拆咗個肩帶當做 Kelly 小手包都好型㗎。今日真係開箱，冇特登去襯衫，但係 Kelly to Go點襯都襯得到，真係好百搭。我真係好中意介紹啲性價比高嘅嘢俾大家。樓盤都一樣，唔抵買，性價比唔高，我真係唔會介紹。如果喜歡我嘅分享，記得俾個心心我同埋關注我啦〜